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我開始煮嘢食嘅時候咧，第一個學嘅餸菜就係白酒忌廉煮蜆啊！呢一個餸菜咧救咗我好多晚嘅，因為我成日都諗唔到煮乜。呢一個咧就係最快、最方便、最好食，又可以之後用嚟點下薯條啊，學下法國人咁樣，又或者咧點下麵包多士都好好食㗎。我哋一齊開始啦！煮蜆最緊要，咁啊梗係蜆啦。嗱，我今次咧就喺街市度咧買咗一啲沙白翻嚟喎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嗱，我呢啲沙白咧就已經浸咗喺鹽水度咧1個鐘頭噶啦。嗱，好多朋友咧即係去將嗰啲蜆去吐沙嘅時候咧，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。有好多人咧就話加啲鹽加水啦，呢個最正常啦嚇。咁啊跟住咧就有啲人話哇會加啲醋落去，咁啊等嗰啲蜆咧就好辛苦啊咁樣，跟住咧嘔晒啲沙出嚟啊。咁啊有啲咧就更徹底噶啦，差唔多係出邊廚房做嘅嘢嘅。咁啊就係咧滾水將嗰啲蜆咧倒落去，咁啊等佢咧一爆開即刻撈翻上嚟。嗱，呢一個方法咧好多餐廳都用嘅，因為咧你如果食嗰啲沙白蜆咧，佢其實譬如話豉椒炒啊，點樣去煮啊，你都係食嗰個其他材料嘅味道，你唔係食到嗰個蜆嘅鮮味咯，就係咁啊。咁啊，但係最正統嘅方法係點樣做咧？就係用鹽水去浸呢啲蜆啦。咁啊，但係你可能問幾多鹽、幾多水先至係最正確咧？你睇到呢條片有福啦，記住咯噃，30 gram 嘅鹽。30 gram 嘅鹽啊嚇，就對1000 gram 嘅水。30 gram 鹽，1000 gram 水 ，OK？ 攪勻咗佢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浸呢一個蜆啦。咁你一浸落去嗰陣時咧，你就會見到咧嗰啲蜆咧，咁啊，佢直情即刻會放啲泡出嚟嘅係，所以係非常之 work 㗎。咁你記住呢一個比例咯嚇 ，OK？好啦，咁啊，而家蜆咧已經係浸咗1個鐘頭啦，攞翻佢上嚟，跟住咧你會見到咧就係哇，其實係好多雜質嘅，佢已經吐到七七八八㗎啦 ，very good 㗎呢一個比例，記住咯噃。咁啊，而家咧再去攞啲蜆沖一沖水先。臨做切切對對嘅嘢之前咧，講多一樣嘢，就係咧，當你搞掂咗個鹽水，放咗啲蜆落去浸嘅時候咧，放啲冰喺度，咁啊，因為咧可以將嗰個水溫恆溫翻啊，即係其實蜆咧係會中意凍啲嘅，咁啊等到咧佢舒服啲咧就會吐多啲沙出嚟啦嚇，咁啊記住啦，因為香港咧啲水咧就冇外國嗰啲地下水咁凍啊，咁於是乎咧一定要加翻啲冰落去㗎嚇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切少少材料啦，呢個就係洋葱。嗱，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就係阿太嫂成日都中意咧，就咁切少少洋葱，然後咧就撈啲沙律食嘅，好健康，不過好討厭咯。好啦，唔知點切啦而家，唉，搞到我真係咁啦，唯有咁跟住咧刨個定先。咁啊洋葱咧視乎你係用幾多嘅，咁啊因為我哋中意食洋葱啦，所以我哋橫掂都係啦，咁啊用埋呢一個啦。咁我哋咧會將個洋葱切粒嘅。好，切好洋葱之後咧，我哋又切一切個蒜頭咯噃。攞把細刀出嚟挑一挑嗰個心先。好，咁啊然後咧輕輕好簡單切一切啲蒜就 OK 啦。我選擇咗切片啦嚇，搞掂。做第二樣嘢，跟住切煙肉啦。咁我呢度咧有2條煙肉啦。咁我哋就將佢切粒嘅啫。我唔係切粒啦，切條啦。煙肉啊，切好晒啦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咯噃。你煮呢一個白汁忌廉煮蜆啦嚇，一定要咧揾一個煲啦，有蓋嘅，因為咧我哋一陣要冚住個蓋去煮嗰個蜆㗎嚇。好，開火，第一時間咧我哋就落啲煙肉啦。油我哋都唔需要落，因為咧我哋等嗰啲煙肉嘅油出嚟咧係會更加香嘅。嗱，假如你唔想用煙肉嘅話咧，你可以選擇用牛油啦，直情係冇煙肉嘅。咁啊跟住咧自己可以加啲 chorizo 啦嚇咁樣。嗱 chorizo 你都可以出啲油嘅，不過啲油咧就帶啲紅色，咁我就喺呢個白汁忌廉煮蜆咧我就一般嘅啫，不過 up to 你啦嚇。唔用牛油冇問題，你齋用呢一個普通嘅 vegetable oil 啦嚇，咁然後咧就去炒嗰啲洋葱，得唔得？我而家等啲油出先。
好啦，咁我用中火咧就煮咗啲煙肉一陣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哇個底有啲啡色嘢喺度咯喎，超正！我就係要呢一啲嚇。咁啊，假如咧你好似覺得哇喺啲煙肉唔係好夠油咁樣喎，冇問題，咁咪自己加啲油咯。加咗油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呢個洋葱啦。我哋咧要將啲洋葱咧炒到佢半透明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啲蒜頭炒下佢咯噃。點解我哋唔一次過落埋啲蒜頭同洋葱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蒜頭煮得太耐嘅話咧，佢燶咗就變苦啦。咁而家我哋想要個蒜頭味，於是乎煮咗啲洋葱先，跟住咧先至去炒啲蒜頭。咁你可能咧會見到，哇死啦個煲底咁樣喎，點算？呢個時候咧，白酒就出場啦。睇下。幾靚個煲，呢個咧就叫 deglazing。咁啊咧喺呢個法國菜入邊咧非常之重要噶嚇。好啦，咁我哋落咗啲白酒之後咧，你而家咧就要用個鼻聞啦。如果啲酒精咧，咦冇咗咯喎，咁即係 ready 啦。千祈唔好煮太耐，啲酒都走埋，咁就唔好啦。OK， 好，而家我哋做乜嘢咧？我哋落啲 cream， 跟住我中意落 chicken stock 雞湯，然後咧加少少水。加翻少少鹽啦，我喜歡落黑胡椒嘅 ，up to 你嘅啫呢個嚇，但係我覺得咧辣辣地咧幾好味。好，攪一攪勻佢啊，跟住咧我哋就要攞個煲蓋冚住，整滾佢先。佢一滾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個蜆落去嘞噃。好啦，滾咗咯喎，哇正！跟住即刻攞你啲蜆倒落去，冚住佢。中大火3分鐘，千祈唔好開個蓋嚟睇啊得未咧咁樣。3分鐘，你驚嘅話4分鐘，3分鐘 OK 嘅，3分鐘之後有得食噶啦。食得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嗱，通常咧都忍唔住即刻攞過嚟食下噶。不過我哋呷啖呢啲咁樣嘅汁先。Perfect。點麵包最好咧就係嗰啲法國麵包 baguette 嚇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咧食啦，好好味，超正！呢個餸我都請過唔少朋友吔噶啦，真係好容易做，同埋同樣會好受歡迎嘅咁啊，所以咧建議大家試下嚟做 ，OK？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嘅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。哦，一個，哇，仲有好多，好辛苦啊！